喺香港茶餐廳入面，沙爹牛肉麵可以話係長青經典之作啊！唔講你未必知，其實呢個菜式唔係來自咩馬來西亞、印尼咁樣，唔好聽到沙爹就以為係東南亞嘢噃。其實呢，佢係一位香港人唔經唔覺咁樣自己創造出嚟嘅 fusion 菜，之後就大受歡迎啦。大概喺70-80年代，茶餐廳呢就開始用港式沙爹醬配滑牛咁樣去炒，炒完之後再配埋即食公仔麵，哇！加翻一碗香濃嘅湯底，咁呢就成為今日大家所熟悉嘅沙爹牛肉麵啦。沙爹牛肉麵我哋由細食到大，喂，咁點解佢咁受歡迎呢？咁等我諗下先。最受歡迎嘅嗰一點就係因為佢夠香濃、夠野味，沙爹醬嘅花生同埋微辣嘅口感呢，令到人哋食落好開胃，撈麵一流啊！第二，製作呢就好快捷嘅，適合茶餐廳嘅環境，預先醃好牛肉，跟住用沙爹醬炒熱就可以上台啦，熱騰騰加落一碗熱麵嗰度，真係好好食。第三，性價比好高㗎，材料又平啦，份量足嘅話呢，10幾蚊就食得飽啦，大家都知啦，係咪？第四，懷舊嘅味道，你同我細個開始食到大，對好多香港人嚟講呢，呢碗麵係返學啦、打工啦、茶記嘅共同記憶啊！今集就等我帶大家一齊睇下多倫多唔同茶餐廳裏面見到嘅沙爹牛肉麵，一齊重溫一下地道嘅港式味道啦。不過事先聲明，我呢試咗好多間啊，真係，其實呢好多都失望而回，就唔講好過講啦。好，今集介紹到嘅呢都，好難揾到一間係好食噶。喺我嘅 Face Group 入面呢，有一位沙爹牛肉麵嘅關注組觀塘區組長，我希望佢睇完呢一集之後，可以留言分享一下，到底佢覺得多倫多邊間最好食啦。今集嘅製作時間大概用咗10個月啦，我大大話話去咗都有20間餐廳啊。不過大家放心，我唔會講晒20間噶，好快就講完噶啦。原因好簡單，因為沙爹牛肉麵幾乎係每一間茶餐廳或者快餐店必備嘅食品。但係呢一種賣得唔貴嘅快餐呢，未必個個都用心去做。好多時嘅情形呢，就係一碗味精水，煮熟一啲麵放咗入去，然後再用現成嘅沙爹醬係咁以兜下啲牛肉放喺面，咁就上菜啦。有陣時真係好難食。第二個原因呢，就係有啲餐廳會將麵改成全蛋麵，就唔係用我哋熟悉嘅即食麵。其實我就唔係好清楚點解要咁樣配合嘅，唔通全蛋麵係平過即食麵嘅？有陣時甚至乎係冇麵呢一個 option， 可能只有米粉、河粉之類，甚至乎呢，即食麵係要加錢啊！所以我去試食嘅時候呢，其實我只係務求揾到一間有好食又有質素嘅沙爹牛肉，配翻個即食麵。至於你話湯底係唔係味精，咁梗係味精啦，呢一點呢，我就唔介意嘅。首先我哋嚟睇下全部出局嘅西面茶餐廳情況啦。夜媽媽嚟梗係食下 comfort food 啦，沙爹牛肉麵，又係蛋麵，用廣東人嘅蛋麵或者蝦子麵嗰類嘢啊！好多時即係出邊，唔通而家公仔麵貴過蛋麵？好濃味啊！你只可以當一個 comfort food 咁樣食啦。哇！個汁唔得啊，係啊，好鹹啊，唔係沙爹，冇沙爹味啊，唔緊要啦，試過先知啊嘛。支啖湯先，我普通嘅湯，冇乜沙爹味嘅肉，咁講完噶咯喎。係啊，你想點啊？試條麵咯，河粉嚟嘅啫，即係其實
普通河粉，哎呀，真係即係8個幾9蚊食碗咁嘅嘢，咁跟住 compare 埋其他嘅價錢同埋味道啦。雖然佢話係一間經濟實惠嘅茶餐廳，咁但係同類同價錢嘅嘢都爭啲咯。瓜皮，你喺度做咩啊？瓜皮，頭先有一抽楞住，咬唔開你努力緊啦。係咪果皮婆婆冇壓力啊？冇乜濃厚嘅沙爹風味，但係已經算咁多間之後個汁唔係太差咯。但係真係我要好勉強咁講咯，啲牛肉好柴，唔滑，冇乜牛肉味咯。2024年我介紹過一位香港人用有機種植方法，佢花咗6年時間去培育嘅日本蜜瓜，今年嘅收成喺超市有得賣啦。大家可以到 Winco 福耀超市嗰度揾到，又或者去 Angus Harvest Farm 官方網站嗰度購買。多謝支持本地農業，支持有機種植。住喺東面嘅朋友唔使得戚住㗎，其實呢，有好多餐廳賣嘅質素呢係同 Mississauga 頭先我 show 俾大家睇嘅一模一樣，差唔多㗎咋。原來而家叫公仔麵咧，一定要事先講明咧，同埋要加錢。咁呢一間八爪魚咧就要加個半添啊！牛肉係比較滑啦，有嘢用嘢揦過啦，沙爹味唔係好突出，酸同埋鹹味多，比較係好稀啦，就咁係咁意啦。沙爹味真係極少咯，又唔香又唔辣，又冇嗰啲沙爹香。就係咁咯，完全係公仔麵嘅湯底嘅，牛肉都尚可，不過呢個咖喱汁真係好鹹好濃味，一定要撈湯。個麵呢煮得好快啊嚇，有少少未熟添噃。唔使講，大家都知東面嘅餐廳數量係比較多啦，我就真係冇辦法逐間去試晒。咁我食完咁多之後呢，我就揀咗3間叫做 OK 啦，係有少少睇頭嘅。咁我就重點講或者介紹，就係呢幾間。你當佢哋係勝出又好，或者係勉強過關都好。咁今集嘅分享就主要係講呢幾間啦，其他嗰啲呢，不如就即係大家食開喜歡嘅就繼續食啦，唔中意嘅都冇辦法噶啦。沙爹牛肉米呢，第一啖食落去嗰個沙爹味呢，非常之清淡，但係又唔係冇沙爹風味。咁呢，喺沙爹嗰度，你見到佢呢結身啦，同埋有啲花生粒啦，有啲沙爹嘅料底咁樣，係見到即係一粒粒你可以見到㗎。唔知係佢買啲比較好嘅沙爹醬去溝啊，定係點啊？咁佢撈落個湯底，個湯底本身咧都唔係太差，唔係嗰啲好渣嗰啲味精湯底即係好清澈嘅，但係好有味精味嗰啲咯，又唔係。咁其實碗嘢食得都 OK 啦，你話即係呢個價錢9.99跟餐茶喎，我覺得已經係好好啦，好抵啦。牛肉方面呢都 OK 嫩滑嘅，有牛肉味同埋係有入味，咁當然唔係沙爹味啦，份量亦都唔少，咁所以我覺得成碗嘢係抵食兼味道唔差咯。食到花生，啲味亦都好濃嘅。牛肉雖然呢就切得細，但係都係唔錯㗎，有口感啊，牛肉味係有㗎，亦都唔係太苦，不過感覺就冇車仔麵之家咁好食啦，同埋佢嗰啲醬啊比較甜，偏甜，感覺呢已經係好過平時多倫多一般出邊食到嘅沙爹牛肉麵啦。佢最好呢就係公仔麵係唔使另外加錢，咁常餐價錢14.99咧，咁多嘢食呢，我自己覺得係好抵嘅。咁同埋公仔麵呢個湯底呢，就係公仔麵湯底啦，加咗少少沙丁牛肉中和咗落去呢，就有少少野味啦。嗱，睇下有花生嘅，啲花生料喺度。
好意思啊，你可以講聲返，你下次可以如果打電話過嚟問咗先，咁你咪唔使特登過嚟問咯。係啊，你打電話過嚟，或者可以留起佢都得㗎，幫你。係啊，多謝。車仔麵之家嗰個沙爹牛肉呢，我覺得非常非常之濃厚啊！嗰個沙爹味好惹味，你可以見到呢嗰啲花生粒啦，同埋嗰啲沙爹料呢喺個湯裏面，就算撈埋嗰個車仔麵湯底呢，你都食得出嗰個味道啊！見到啲料喺裏面浸開咗，撈埋麵食呢啱啱好。我知道好多人呢就會覺得可能係太鹹啦，或者係味精重啦，咁但係呢。呢一個味道呢，正正就係香港人嘅 comfort food 嗰個好 crave for 嗰個邪惡嘅沙爹牛肉味道啊！咁佢係屬於比較濃嘅版本㗎。牛肉方面呢，好好啊，又夠多又夠厚，又唔係話攞啲粉揦過咁樣，話潺潺透透咁樣，又唔係喎，好有口感嘅，好有牛肉嘅味道嘅，質感味道都喺度，真係我覺得。呢間係最好咯，so far。好啦，睇完咁多間之後，大家心裏有數啦。嗱，我食好食唔代表你覺得好食，但係如果你覺得好食，又想話俾大家聽，記得喺留言嗰度分享一下啦，或者有機會我都可以去試呢。拜拜。